跟住到周小姐。周小姐你好。你好，我係一位教師嚟嘅。咁我都同大致上都同意頭先即係之前陳小姐個論述就係咁樣。我首先想講我個論點之前咧，我想講就係話，我前兩日聽到阿黎生佢話唔好搞啲細路，係咪啊？咁同埋就係話即係要公道呢個社會核心價值。咁我聽到真係打冷震。我想話俾阿黎生聽，我聽到你講呢一番説話，比起我見到林鄭月娥，我覺得更加假咯。即係頭先吳志森講話抹黑，即係抹黑啲學生啊，即係阿陳惜之有呢個目的啊咁樣。其實講抹黑嘅，你係抹黑嘅，即係始祖。亦都係你一份報紙對個學生嘅傷害咁多年以嚟咧係最大嘅，但係你而家喺度假惺惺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啼笑皆非咯。OK，咁另外你可以有呢個自由可以批評嘅。係冇錯，你聽我講啦，好嘛？你哋都有咁多時間論述啦。第二就係話，其實民主黨可以即係有今日嘅下場，其實你都係要負上一個好大嘅責任。你就好似呢啲家嘅怪獸家長咁樣，你嘅學生佢嘅小朋友即係好似你民主黨咁樣，做咗咁多錯事，咁懶，你都包庇佢，一路喺你個報紙嗰度，淨係提佢嘅好事，唔講佢嘅錯，偏頗得不能再偏頗。到今日，你仲為佢出嚟話我保證佢點，從來佢做錯事都唔需要負上責任。你呢個怪獸家長仲同佢喺度偏幫好多嘅藉口。呢個就係民主黨今日墮落嘅原因。你係需要負上好大嘅責任。多謝你。我想你同民主黨都可以攞一點勇氣出嚟，承擔今次嘅責任，然之後過咗呢一次選舉啦，大家再重新上路。OK，好，多謝啊周。